大家好，又嚟到我哋遠日空間嘅裝修工地突擊啦！我哋又嚟到海天居，海天居咧係我哋一個一房嘅單位啦。今日我哋正係進行緊水電工程嘅二次驗收。我哋水電點解要二次驗收咧？我哋一齊嚟睇睇。首先我哋睇睇呢個位置先啦，你會見到啦。而家呢度有條排水啦，呢條特登叮叮咁樣上嚟嘅呢條，就因為我哋當時喺水電嘅驗收嘅時候，嗰度有濾水器喎。咁濾水器嘅排水量係點樣呢？會唔會有影響呢？就為安全起見啦，同業主講溝通嘅時間，安排星期一我哋再過嚟，俾濾水器公司過嚟現場指導翻我哋。究竟佢個水量係點樣？我哋點樣做會比較保險？呢個就係我哋改後嘅結果啦。今日我就過嚟去睇睇我哋改完之後排水會唔會有啲咩影響。所以有啲時候好似呢啲驗收咁，未必話真係一次 OK 嘅。不過唔緊要，我哋盡可能地就係要考慮到，有啲時候未必話真係畫緊圖嘅時候 notice 到呢啲嘢。但係我哋喺現場驗收嘅時候，一定要講清楚各種嘅可能性，確保佢係冇問題嘅。大家見到啦，咁水都試完啦，其實冇咩問題嘅。但你話點解會改呢？係咪話之前做得唔好？唔係，咁其實就係適唔適合嘅問題。本身嘅濾水器嘅量梗係唔適合嗰個位置啦，係咪？其實就係有冇心去做。大家傾好，我哋再俾個時間出嚟，就重新去做過呢個位置。務求就係將呢一個屋企，我哋呢個位置，我哋打造得最適合、最完美。我哋遠日空間，我哋下次見。呢個暑假你去旅行，我嚟裝修。2026暑期旺季裝修預約開始啦，快啲嚟揾我哋預約免費量尺啦！